行榜嘅頒獎典禮。呢個時候阿 Miko 咧為大家做一個中場嘅總結先。計翻頭先咧，總共得到最多獎項嘅咧就有薛凱琪 Fiona 咧，總共得有3個獎嘅。而明哥黃耀明都唔弱喎，有個半獎嘅。事關另外嗰半咧就屬於達明一派嘅。不過相信咧跟住落嚟咧更加多嘅獎項嘅頒發咧，就會令到呢個結果咧可能會改寫啦。跟住落嚟會頒發嘅獎項包括咧就有叱咤樂壇至尊唱片大獎，另外亦都有叱咤樂壇唱作人嘅金銀銅3個獎嘅。究竟邊一個唱作人可以得到大家心目中呢個獎項咧？即刻為你揭曉！呢個時候即刻帶大家翻去現場，就係有2004年度叱咤樂壇流行榜頒獎典禮嘅現場，感受下嗰個氣氛先，真係帶大家。雖然天氣凍啲，不過都好熱烈嘅，睇睇啦。響叱咤903播放率最高嗰張唱片就可以得到呢一個殊榮。叱咤樂壇至尊唱片大獎，一張唱片能夠成為至尊，唱片嘅監製係好重要，所以而家先請呢張唱片嘅監製上嚟攞獎。監製楊千嬅，楊千嬅電光幻影，監製楊千嬅。大碟上榜作品包括《電光幻影》以及3首冠軍歌《處處吻》、《煉金術》、《小城大事》，總播放率為全港唱片之冠。嗱，今次我哋分得好清楚啦。嗱，呢個係監製嘅獎項嚟嘅。嗱，呢個咧，就係你監製嗰張唱片嗰個歌手嘅獎嚟嘅。我咧，哇！救命啊！哇！我真係冇諗過攞呢個獎。救命啊！我唔會係一張唱片嘅唯一嘅監製嚟㗎。哇！救命啊！唉，唔得。冇喊啊！我唔會喊，我30有1啦。我要多謝我覺得應該要請晒所有我呢隻唱片幫我一齊做製作嘅所有朋友上嚟，因為咧冇咗佢哋喺後邊呢9年裏邊去教導我，同埋同我一齊去製作唱片嘅話咧，你今日就算俾我攞全宇宙我最喜愛女歌后都冇用嘅。所以我喺度希望可唔可以請晒我呢張唱片，我唱片公司 Paco 啦、阿 Mark 啦、林夕啦、Wyman 啦、Eric 啦、人山人海啦、阿於啦，唉死我噏漏一定 Ronald 伍樂城啦、叉姐啦，死啦我真係唔知咗好多，但係你哋都冇人喐嘅。阿 Mark 你開始起身，係咪有啲就開始尷啊？咁都揾我一齊上嚟。Wyman Jason Park。呢個真係冇可能係我緊拎嘅嘢嚟嘅。Paco 你拎最冇事嘅，快啲拎住。我唔知講啲咩好，總言之好多謝所有買電光幻影支持正版唱片嘅朋友，我嘅千嬅群英會爸爸媽媽，尤其是係華星年代栽培我嘅所有幕後班底 Evelyn。俾咗好多音樂上嘅根底同埋基本知識，咁我度係咯，多謝你哋。多謝叱咤903所有嘅好朋友。多謝真係攞錢出嚟買過呢隻唱片嘅朋友。我唔識講嘢嘅。多謝 Paco 啦。喂 Paco 你平時多謝邊個咧？多謝所有買唱片嘅人。我諗好恭喜千嬅作為一個監製嘅身份得到呢個認同啦，同埋我好多謝千嬅對人山人海一直都咁信任，同埋響佢每一隻唱片都預留一個位置俾我哋同佢一齊做音樂，多謝。千嬅作為一個監製，對我嚟講最大好處係佢從來都唔追個歌詞，
我寫唔切佢第一支唱，多謝。多謝千華，佢教咗我好多嘢。我淨係阿於咧，今日唔喺香港啊，咁Happy New Year， 所有人多謝全宇宙嘅人，揾多啲今年。Thank you， 多謝你哋。哇！是怕熟人，你愛路過去索取見聞，那個路人變得別有份好感。你熱愛別離，再合再離，似花反獻技，叫花粉遍地。你在播弄這轉線遊戲，跟他結束，他與他在一起，你小心一吻便顛倒眾生，一吻便交一個人。拯救的體溫，總會再捐給某人。一吻便抽一個心，一吻便嘥一個人。一串敏感，一串金，一點崎嶇的旅行。Thank you， 多謝你哋，真心好多謝你哋。每晚大概有上億個人，在地球上落力的親吻。你那習慣散播給眾人，在地球上為集遍給世人。你熱愛別離，再合再離，似花反獻技，叫花粉遍地。你在播弄這轉線遊戲，跟他結束，他與他在一起。你小心一吻便顛倒眾生，一吻便交一個人，給你拯救的體溫。總會再捐給某人，一吻便抽一個心，一吻便嘥一個人，一串敏感，一串金，一點崎嶇的旅行。你為何未曾盡興？這塑膠的愛情，消失的旅程。延展鋪天蓋地，好本領。這點歸得愛情，播種的旅程。下個他問他，他問他問他問他，連續愉快過程。你我他怎高興？下個他問他，他問他，再趁你結束這旅程，多得你這殺星。你小心一吻便顛倒眾生，一吻便交一個人，給你拯救的體溫，總會再捐給某人。一吻便抽一個心，一吻便嘥一個人，一串敏感，一串金，一點崎嶇的旅行。他問他，連續愉快過程，你我他怎高興？下個他問他，連續愉快過程，你我他怎高興？十個他，千個他，因愛擴展的旅程。Thank you， 多謝。叱咤樂壇唱作人銅獎。你克勤，李克勤上榜作品冠軍歌《空中飛人》。嗱，克勤雖然係第一次攞呢個獎，但係其實咧，克勤已經唱作過好多首歌，當中包括有《紅日》、《夏日之神話》、《高妹》、《球迷奇遇記》等等。作為一個歌手，你填寫咗成70首歌，你都算犀利啦，克勤，恭喜晒！多謝，好意外可以攞到呢個獎，我會繼續努力㗎。咁05年，我會多啲創作，希望多一啲歌俾大家批評下，覺得好唔好都希望大家會喜歡。多謝商台，多謝所有喜歡李克勤創作嘅朋友，多謝。恭喜晒，克叱咤樂壇唱作人銀獎。
應該要多謝葉佩文嘅喎你 Eric Kwok。Eric Kwok 上榜作品包括《煙霧彌漫》、《生日快樂》以及《就當我未換夠》。多謝 Eric。多謝 Music Plus， 多謝 Lisa， 多謝 Wyman， 多謝林夕，多謝林寶，多謝中意過 Eric Kwok 作品嘅人，多謝葉佩文。歡迎大家繼續收睇2004年度叱咤樂壇流行榜頒獎典禮啊！嗱，頭先咧我哋係頒發咗咧呢一個叱咤樂壇嘅唱作人嘅銅獎啦，同埋呢個銀獎嘅。其實唱作人呢個名咧，其實真係都幾有背負嘅，事關你係要唱得啦，你又要作得，兩樣嘢一齊得咧，要攞到呢個金獎咧，更加咧要係芸芸嘅唱作人之中嘅表者。究竟邊個可以得到叱咤樂壇唱作人金獎咧？即刻睇睇啦！叱咤樂壇唱作人金獎。哇！佢攞過好多獎噶咯喎，不過唱作人獎咧都仲係第一次，而且一攞就攞金獎。張學友。張學友上榜作品《給朋友》以及冠軍歌兩首《Life Is Like a Dream》講你知。有請正東唱片有限公司高級副總裁黃建圖先生帶領。恭喜恭喜！喺度再一次代表學友多謝叱咤903同埋支持佢嘅歌迷 ，thank you。叱咤樂壇作曲人、編曲人、監製大獎。一手包辦作曲人、編曲人同埋監製大獎嘅阿 Mark 雷頌德。雷頌德作曲、編曲、監製上榜作品包括《殺他死》、《信望愛》、1比1、愛是最大權利、嗱嗱聲、兩個人的煙火、暗花、情常在、別舔傷口、什麼、落地開花、紙醉金迷、派對動物以及冠軍歌11首包括大方、處處吻、雙追人、風殺令、艦隊、大雄、不可一世、學行、愛與誠、美中不足、小城大事，合共24首上榜作品。阿媽，雷頌德。多謝大家，多謝903所有 DJ， 多謝 Paco， 唔知點講啊，因為每年攞完之後好開心，但係即刻個壓力就大好多，就係下年再寫啲咩咧，或者仲有啲咩突破咧，咁都係嗰句啦，大家都要一齊努力啦。喺呢度更加要多謝詹叔啦，因為詹叔教咗我原來做創作、做音樂係好有意思嘅嘢嚟嘅。多謝大家。叱咤樂壇填詞人大獎。黃偉文。黃偉文04年度究竟創作咗幾多首上榜歌呢？嗱，以下落嚟呢，我哋一路宣讀黃偉文嘅上榜作品，一路送上星星俾 Wyman。而家開始，黃偉文上榜作品包括《六尺風雲》、《洗剪吹》、《艷光四射》、《舊生會旅行》、《生日快樂》、《心病》、《前所未見》、《白門》、Beautiful People、坦克車、一言為定、大象、南瓜車、如無意外、停電、精選、擇日失戀、什麼、開大、木刻、傾慕者、師兄、04好玩、落地開花、嗱嗱聲、可以幾愛、柚子、分流、紙醉金迷、尼古丁、
心照、同情心、救人、冬令時間、我們的合唱歌、我是芭比。仲有好多星星跳喺你身上㗎，貼埋條褲都唔拘嘅，我覺得。Wyman 嘅上榜作品仲未完，仲有冠軍歌，我哋為佢貼上金星。黃偉文填詞冠軍作品包括《奇洛李維斯回信》、《世上只有對不起不是你》、《調情》、《嫁妝》、《今年沒聖誕》、《明天請早》、《相依為命》、《地平線》、《吻別的位置》、《美中不足》、《分身術》、《藍隊》、《封殺令》、《學行》、《下意識》、《煉金術》、《寂寞的人有福了》。連埋冠軍歌18首。Wyman 04年度嘅上榜歌曲總共有54首，叱咤樂壇填詞人黃偉文。恭喜！爆冷。我冇諗過會攞到呢個獎，因為寫得多唔係我嘅目標。我甚至應該唔會有得再寫歌詞，因為我歌詞交得好慢。我又惡死，我又唔肯改歌詞。我又唔識做人。我又講錯嘢。唔知點解。我多謝信任我嘅即係唱片公司、歌手、監製。我多謝，哎呀，我唔知多謝邊個。我多謝我嘅 publisher EMI Publishing， 我多謝 Tony， 我多謝我啲朋友。我多謝我啲朋友。如果唔係，我唔知點樣可以寫到10年。我多謝佢，佢知道㗎啦。我中意鄧萃雯，我中意何秀蘭，因為佢話俾我哋知，佢令我知道攞唔到獎唔等於叫輸。同樣地，攞獎亦都唔等於叫做贏。如果有得我揀嘅話，或者我會寧願冇攞獎，攞唔到獎，但係有人覺得我唔抵，好過攞咗獎，有人覺得我唔值得。再一次恭喜叱咤樂壇填詞人黃偉文。Ladies and gentlemen， 林海峰、森美。首先恭喜晒所有得獎嘅歌手同埋音樂人先。對於未能獲獎但依然出席支持叱咤嘅歌手，我哋更加感謝你哋。咁為咗答謝呢一班仍然咁支持叱咤嘅歌手咧，今晚咧我哋專登製作咗一首歌，咁喺度咧好想唱俾佢哋聽㗎。介紹下呢首歌先啊！呢首歌我哋揾嚟 Eric Kwok 為我哋作曲，亦都專程咧就揾咗 EO2 為我哋排咗隻舞㗎。咁當然啦，填詞方面我哋絕對唔會馬虎㗎。呢首歌嘅詞我哋揾嚟著名作詞人林海峰先生為我哋填上。我都話叫你唔好講出口㗎啦。莫非你唔記得咗我表面上係一位過氣嘅藝人，實際上我真正嘅身份係一位非常之低調，但係好著名嘅填詞人咩？咁我何嘗又唔係一個活潑精靈，但係演技老練嘅新晉男主角？喂，真係唔多講喎，真係。咁大家咁話啫。失敬。夠樣。喂，唔好阻大家時間好好嘛？係時候唱歌俾佢哋聽啦，好嘛？送俾所有未能夠得獎但係依然坐足全場支持叱咤嘅歌手，鼓勵下你哋。呢首歌嘅歌名叫做《今晚冇獎攞》。恭喜你，今晚冇獎攞，辛苦你，陪人坐到肚餓。恭喜你，今晚冇獎攞，多得你俾面繼續坐。
焗住要坐，冷氣凍吹親膝頭哥。有獎攞咁又點喎？頒獎禮呀，1年有4個。着到咁靚仲未嗌我，等咁耐等到就發火。嘿，安仔去咗廁所。阿基仔佢話咁就睇我邊一個，今晚有獎攞。一個個前排坐如左攞，真搞錯，叱咤冇獎攞。想點喎？有邊位未錯過？上年又錯，今年又錯，錯到攞，爭隻冠軍歌，台底揾邊個，唔掂再傾妥。死過狂爛波，但唱片賣幾多？勵志歌、K 歌、跳舞歌、兒歌、慘情歌、冧歌，佢上網偷咗你首歌。We are the losers, who are the champions？ 輸家都爭氣，掌聲分給你。咗你，成排凳就空咗，恭喜你，今晚冇着落，祝福你，出年再嚟過。廣告之前咧就唔該晒阿 Jane 同埋阿森美咧，就為嗰啲歌手唱出咧等攞獎嘅心情。喂，其實咁啊，我都坐咗一晚，我都坐喺度咧同大家一齊攞獎。不過唔緊要嘅，雖然呢度冷氣好凍咧，但係我心情都係暖粒粒嘅。事關咧睇住啲歌手啊1年嘅成績受到大家嘅認同咧，都會好值得高興嘅。跟住嚟會頒發咧就係叱咤組合嘅金銀銅獎啦。舊年咧就係 Twins、Shine 同埋 At17。究竟今年係邊3個組合去攞獎咧？唔阻大家時間，即刻送俾你。叱咤樂壇組合銅獎，1、2、3、4，恭喜你，今晚有獎攞。使唔使唱國語啊？唔使，識聽英文嘅 FIR。FIR 上榜作品包括 Lydia、Fly Away、我們的愛及你的微笑。非常感謝所有投票給我們的人。那我們很喜歡香港，也非常高興香港喜歡我們，謝謝。真的是一個非常 big surprise。其實我們沒有想到我們會拿這個獎。我這邊要說謝謝所有喜歡音樂的人，音樂有你們才有 FIR。謝謝大家。再次感謝所有香港的歌迷朋友們，謝謝你們的支持，謝謝。好啦，跟住咧就應該係銀獎喎，森美係嘛？叱咤樂壇組合銀獎，不如你來唱啦好嘛？交俾你。恭喜你，今晚有獎攞，多得你。全憑有名歌 At17 上榜作品包括3分鐘後、漂亮、你好嗎以及冠軍歌2首，女扮男生 Never Been Kissed。
多謝，多謝，你講先。多謝903，多謝 CRP 頒呢個獎俾我哋。最多謝嘅係人山人海，由出道以嚟就已經咁照顧我哋。我哋今年冇出碟，但係我哋有好多好多 live show。我哋要多謝唐生，多謝 Betty 用我哋嘅歌做廣告歌。我哋要多謝路比阿水，俾我哋去咗好多唔同嘅地方去爭取咗好多經驗。我哋要多謝一峰、達明一派、楊千嬅，俾我哋喺佢哋嘅 show 裏邊做嘉賓，等我哋有好多好多做 live show 嘅機會。多謝。我哋多謝 Sandy 媽媽成日照顧我哋。其實佢有幾多辛酸，我哋唔知晒，但係我哋知道。仲有頭先 Alan 多謝咗好多應該要多謝嘅人，仲有 Derek， 我今日呢個鑽石頭係佢整嘅。多謝晒，多謝晒每一個朋友，多謝支持我哋嘅，多謝。恭喜晒 At 17，跟住到呢一個全年播放率最高嘅呢一隊組合，都真係死播狂爛播，但唱片賣好多，勵志歌、企歌。跳舞歌、兒歌、慘情歌、冧歌，個個唱孖女嘅飲歌。Twins 叱咤樂壇組合金獎 Twins 上榜作品包括《04好玩》、飲歌、士多啤梨蘋果橙、丟架、女人味、精選、冬令時間、四喜臨門喜迎春以及 Good Morning Class 合共9首上榜作品。好驚啊！喂，唔好喊啦！死啦！我唔知點算啊！多謝公司，多謝阿 Roy， 多謝 Manny， 多謝 Daniel， 多謝 Andy。死啦！你講咗邊幾個？聽唔到。仲要多謝伍樂城，多謝開文，多謝林夕，多謝我哋啲 fans， 多謝商台，多謝阿 Roy， 多謝宇輝，多謝大嫂，多謝Diane，多謝大嬸，多謝 Larry， 多謝 Leo， 多謝宇大哥，多謝老闆，多謝祖兒，多謝 Daniel， 多謝 Andy， 多謝 High King， 多謝我哋啲 dancer， 多謝 Thomas。阿嬌，你繼續保持呢個腔咧，賑災籌款咧揾到好多，因為萬惡淫為首當年係咁樣，都係唱喊住嚟唱，又揾到好多錢嘅幫人哋啊！記住 keep 住喊住嚟唱。好啦，呢個時間我哋恭喜晒呢一隊叱咤組合 Twins。只准許記低某幾段，誰要再記住曾經怎種植？如唇邊親昵的記憶仍然溫暖，時時甜甜順當它未變，回憶中精想這可愛那一面，煩惱與缺陷其他一概不算，想當初牽手的瞬間仍然心軟，來年忘了你前要寫進自傳，只想從前的溫馨，不數從前的罪證，怨對過程憤憤不平，會殺掉幸福的回聲，只想前面的風景，不講如何熱烈火
住的，我一早心領，其他無言理。情話仍是甜，離別仍沒有變，分手的辛酸怎麼當經典？明日回味時甜氣，誰又要添加抱怨？情歌中精選最優美那一段，煩惱與缺陷其他一概不算。想當初牽手的瞬間，隨時心有餘。來年忘了你前記憶也新鮮，只想從前的溫馨，不數從前的最正。願對我誠憤憤不平，會殺掉幸福的回聲。只想從前的風景，不數如何熱烈撫平。要記住的，我一早心領，其他無意認領。只想從前的溫馨，不數從前的最正。願對過程憤憤不平，怕有日從此哭盲眼睛。珍惜平和的心境，即使為人特別感性，你也無需愛出抑鬱症，情感只求盡興。情歌中會消散安靜，情話卻永遠也心領。Thank you，多謝晒，多謝晒。女歌手銅獎。能夠親手頒獎俾世界傑青係我嘅光榮。陳慧琳。陳慧琳上榜作品包括《伶仃》、前所未見、紙醉金迷、情人戰以及冠軍歌3首，封殺令、對不起不是你、嫁妝，合共7首上榜作品。不過可惜佢要做演唱會嘅關係，有請正東唱片高級副總裁黃劍圖先生代領㗎。咁我本身咧就打算睇尾場嘅時候咧，咁啊親手送俾阿 Kelly 嘅，咁就，但係冇理由你上到嚟兩手空空落翻去咁，你俾佢嘅時候，你記住話係我俾佢啊！一定喺度代表 Kelly 多謝71903同埋佢嘅歌迷 ，thank you。叱咤樂壇女歌手銀獎。呢位女歌手好犀利嘅。你叫佢唱咩佢都唱到俾你嘅，你叫佢唱性感佢唱到俾你，你叫佢唱溫柔佢唱到俾你，你叫佢唱開心佢唱到俾你，你叫佢唱孝順佢唱到俾你，你叫佢唱小動物佢都唱到。趙娃娃、容祖兒。容祖兒上榜作品包括《獨照》、《朱古力萬歲》、《心病》、《神柳》以及冠軍歌3首，《世上只有100兩散》、《分身術》，合共7首上榜作品。多謝，多謝鍾意我嘅人，多謝上台俾個獎俾我，多謝今年裏邊有份參與過我所有嘅唱片製作嘅所有同事，包括舒文，包括 Leo， 包括方樹良、歪文、林夕，喺度恭喜歪文，多謝伍樂城、陳輝陽，仲有方傑，仲有就係不能盡錄啊！謝傑，仲有好多好多嘅朋友，多謝我公司嘅所有嘅同事，特別係 Manny 大哥、阿 Roy，多謝隔離公司
嘅同事 Music Plus 嘅同事咧都會成日支持我啦。咁多謝我公司嘅 promoter 啦，包括係Purple 啦、Ewin 啦、Raymond 啦、Sammy 啦，好多朋友佢將我嘅歌大力咁樣推廣。多謝有份唱過我嘅歌嘅 K 迷，雖然我唱好多 K 歌，但係每一首歌都有用心去唱嘅。希望我會繼續努力，得到你哋繼續嘅支持。多謝你哋。多謝晒。叱咤樂壇女歌手金獎都唔使我點講，大家都估到啦咁。呢位女歌手咧，又唔好睇佢女流之輩，咁啊佢咧好硬淨噶，佢一個人可以孭起幾千萬票房，可以孭起富豪先住到嘅海灣，孭起格傑冷3個字，喺香港講潮州人男嘅講李嘉誠女就到佢噶啦。最犀利嘅係佢曾經喺獎門人度孭起我。行咗條石春路，辛苦你啦，千嬅。楊千嬅上榜作品包括《電光幻影》、《星之碎片》、《開大》以及冠軍歌4首，《小星星》、《處處吻》、《煉金術》、《小城大事》，合共7首上榜作品。千嬅，我欠你嘅，我今日就還俾你。你喂嘅。唔係，下次孭個啫，唔使走得咁快㗎。新年流流，唔好整啲咁嘅嘢你。每一年呢，叱咤都俾我嚟講好大意義同埋好大感觸㗎。今年應該係第9年參加叱咤啦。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嘅時間。我記得第一次攞女歌手獎嘅時候係華星年代《少女祈禱》嗰隻碟。我同大家講過，楊千嬅乜都冇，心口有個勇字，冇幾千萬照住，冇嘢包裝，但係有心地，同埋所有遇到嘅際遇就係好同事。今日我心口仍然係有個勇字，仍然係有一班好嘅同事，有一班支持我嘅歌迷。唯一一樣嘢唔同嘅。但係大家累積咗9年嘅感情，好多謝大家包容我做得唔好嘅時候，支持我喊笑嘅時候冇問我點解，同埋今年裏邊04年對我嚟講係實在太多氣流、太多衝擊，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好精彩，好多謝每一位同我合作過嘅音樂人。我朋友，尤其是所有一班圈外嘅朋友，無論幾唔開心嘅時候，佢哋支持我。多謝每一個俾我拍過戲嘅導演，每一套我參與過電影。雖然覺得好詭異，點解我會拍戲？但係因為呢啲電影俾咗戀愛感覺我，所以我先有呢個靈感去做《電光幻影》隻碟。呢啲嘢係累積翻嚟嘅，就算攞我條命嚟抵押都借唔到嘅。好多謝你哋每一位朋友。我會繼續努力，做得更加好。多謝你哋俾咗我31歲前呢份好好嘅生日禮物俾我。Thank you。當天應該得7歲，我想喝媽媽的汽水，怕她長在掌心裏，大人無法逼我睡。她跟他今天竟飲醉，我想搶的不止汽水，輸光自尊也鬥下去，壓力大得慾望都失去。一閃一笑小星星，開開心心的嘗試，但為何一畢業才知，一世我也要考試。誰也好，即使愛累到沒有必要待我好，甜辣酸苦都一樣當寶，誰亦會計數，犧牲才得到的快樂，亦沒什麼味道。我商業插了刀，為博他答謝也好，
這樣做，如若欠我一世人間散步，善良人永遠天真到，做好心不信得惡報。最後多謝我唱片公司 EMI Version， 多謝金牌經理人公司，最緊要多謝 Paco，Thank you。終於都跟他分手了，我開過的心不算少。今天喜碎得了最重要，壓力離圈亦未必敢笑。誰也好，即使愛侶到沒有必要待我好，甜辣酸苦都一樣當寶。誰亦會計數，犧牲才得到的快樂，亦沒什麼味道。怪我商業擦票到，為博他答謝也好，仍沒法開心得這樣早。誰願欠我一世人間散步，善良人永遠天真到，做好心不信得我到。一閃一閃小星星，簡簡單單一輩子，就從頭到尾哼一次，忘記只想去做人都願意。Thank you， 多謝。本來預計咧喺呢一 part 咧會見到一啲女歌手非常之感動，然後落淚嘅場面啊！點知大失我預算，估唔到咧平時咧攞獎啦又會大笑又會大喊嘅千嬅咧，今次攞呢個金獎都可以咁堅強或者咁認真去面對，相信佢大個女啦，恭喜晒你啊千嬅！不過其實咧跟住嚟咧，我哋就會去到下一 part 翻嚟，就會睇到叱咤樂壇男歌手嘅金銀銅獎，究竟男歌手方面又會唔會流眼淚咧？轉頭你就知。男歌手銅獎，佢一定可以深深體會到今年能夠企上呢個頒獎台上面，絕對唔係容易嘅一件事。一步一步慢慢行上嚟啊！我哋用掌聲等你，梁漢文。梁漢文上榜作品包括《信望愛》、《情常在》、《新聞女郎》、《大將》、《八里公路》以及冠軍歌3首，《步步高》、《找我》、《艦隊》，合共8首上榜作品。梁漢文呢，要喺樂壇得到佢想得到嘅嘢呢，要比起其他歌手啊，係付出更大嘅氣力嘅。唔正式係今晚，其實從來都係，不過 Edmond 一定應付得到。恭喜晒梁漢文！又有3樣嘢俾你揸，有個獎啦，有支拐杖啦，同埋支咪啫，你揀邊樣啫？我幫你揸個獎定係拐杖啦？拐杖 OK， 得你放啦，你放我攞到。啊，好嘢喎！你真係冇夾過嘅呢樣嘢就係。多謝。頭先下邊坐咗一晚，仲聽埋佢哋唱埋隻冇獎攞嘅歌，個心真係怯怯㗎。嗰首歌係一個勉勵嚟嘅，唔係一個訓話嚟嘅。我怯啫，我話。Anyway 多謝商台，多謝所有播過我歌嘅 DJ 朋友，多謝 Paco。你同我講嘅每一句説話，我都記咗喺呢一度，同埋喺呢度。Thank you。多謝過去1年入邊每一位喺我公司入邊好努力去幫我推廣我歌嘅所有嘅同事們。喺今年入邊呢，其實喺舊年喺同一個台上邊攞咗好幾個獎項。我知道我今年即係啱啱過去嗰一年會更加難行，但係我盡咗我嘅力去做我應該做嘅事。
出年亦都係一樣，我都會繼續努力去做更多我應該做嘅嘢，寫更多好嘅歌。喺度要多謝所有近排關心我腳傷嘅朋友。我琴日冇擺烏龍，我真係去咗拆一針㗎啦嚇，而家我可以 OK 㗎啦。咁仲要多謝幫我聯針嘅醫生啊，佢話今日會聽嘅。同埋我爸爸媽媽，我屋企人，同埋所有一直以嚟咁多年支持我嘅歌迷，多謝晒 ，thank you。叱咤樂壇男歌手銀獎。哇！做咩？啲男歌手一個腳傷，呢一個啊背脊傷，背脊又花晒，俾人插到花晒。今晚我哋同佢錦上添花。喺04年裏面，佢上榜嘅作品呢，就一隻手數得晒，得5首。咁但係5首都係上榜嘅叱咤冠軍歌。背脊花晒有乜所謂啊？係嘛？頂得住啊！男人嚟噶嘛，許志安。許志安上榜作品5首，全部都係冠軍歌，包括《今年沒聖誕》、《明天請早》、《與神對話》、《學行》以及《美中不足》。首先喺度再一次多謝叱咤903咁多年嚟對我嘅眷顧，同埋對我歌嘅支持。今年對我嚟講好大嘅感觸。我可以唱一啲喺卡拉 OK 冇人唱過嘅歌，係挑戰自己，有與神對話。亦都好多謝 Denny 幫我唱一首喺卡拉 OK 裏邊有男有女合唱嘅歌曲。正話阿張講得好啱，我今年冇贏冇輸，我贏嘅係我信念同埋音樂。我輸雖然我背脊係花晒，但我覺得音樂係戰勝所有嘅是非。多謝你哋。叱咤樂壇男歌手金獎，呢一個男歌手嘅金獎好神奇嘅，頒俾邊個就喊噶啦，唔係上台喊咧就喺後台喊，唔係後台喊就翻屋企喊，總之好神奇嘅。一頒落去佢一掂到就會喊嘅，因為呢一個男歌手嘅金獎代表咗呢一個男歌手喺全年啊，唔好意思，你幫我揸住先好嘛？講到邊話？係代表咗呢一個男歌手喺全年嘅努力嘅成果，所以一頒俾佢嘅時候，佢自然就會喊。每一滴眼淚都代表咗佢全年嘅努力、堅持同埋忍耐。就好似佢咁樣啊，喺1997年佢攞咗呢個叱咤樂壇男歌手銀獎嘅時候，佢已經想喊㗎啦。睇下。好多謝屋企人，好多謝支持古巨基嘅朋友。多謝你哋。嗱，大家睇到佢想喊，但係喊唔出㗎。但係喺1997年之後，打後嗰7年呢，男歌手嘅獎項基本上同佢絕緣嘅。好啦，到上年啦，哇，喊得啊厲害啦，真係。睇下嗱。我原本諗住咧攞呢個獎嘅時候，我要好開心㗎，但係我今晚又心情好沉重。心情沉重係因為佢攞咗我最喜愛歌曲嘅大獎，但係男歌手3甲不入。呢一個男歌手嘅金獎咁難攞，一攞上手就梗係會喊啦。我哋一齊大喊佢個名出嚟好唔好啊？古巨基！古巨基上榜作品包括史上最強漫畫王大亂鬥、Monica 以及冠軍歌4首，悟空、大雄、雙追人、愛與誠。
叱咤樂壇男歌手金獎古巨基。我第一個要多謝嘅人係 Paco， 係佢將我執翻嚟樂壇嘅。我要好多謝阿 Mark， 好多謝林夕，好多謝金牌唱片，好多謝金牌經理人公司，好多謝 Nico， 好多謝阿 Jan， 多謝一路支持我嘅歌迷。我舊年翻嚟樂壇，我話俾大家知，我舊年翻嚟嘅時候，我好冇自信。我企上台唱歌，我覺得冇人睇我。Paco 同埋阿 Mark 鼓勵我，佢哋叫我唱我好多呢啲歌，話俾人知我係可以嘅。我啱返嚟樂壇嘅時候，我每日做完嘢，我出去做嘢，好冇自信，好冇信心。我返到屋企，我阿爸我阿媽睇住我，好唔開心咁返嚟。佢哋問我咩事，我唔敢話俾佢哋知。佢哋有時見到我自己一個坐喺個房度，我令到佢哋好擔心，對唔住啊！我自己揸得咯。我講到邊度啊？我好多謝商台嘅。我今年係入行唱歌唱咗第11年，我終於攞到呢個獎。呢個獎多謝你支持我，多謝，多謝。其實自己一個更開心，只等你講。其實大家早已嫌大家，卻盼望恨有多一點碰撞。然而無聊事幹不敢打攪對方。要是你願意誠實講一趟，彼此都起碼覺得釋放。不要哭，我也忍得了這些年來的委屈，沒法真心愛下去，只好真心真意的結束。別再做情人，做隻貓，做隻狗，不做情人，做隻寵物，至少可愛迷人。和你不瞅不睬，最終只會成為敵人。論愛交朋友是否有情深沒有心，只像閒人。若有空，難道有空可接吻？注定似過路人陌生，你怎麼手震？長期被逼戀愛也真比失戀更慘。長期扮演若無其事般更困難，是我專登反應慢。明明我40晚
早該要攤。再像我伴侶，凝望多一眼，一生都將會記得今晚。別再做情人，做隻貓，做隻狗，不做情人，做隻寵物至少可愛迷人。和你不瞅不睬，最終只會成為敵人。淪為舊朋友，是否有情深沒有心，只像閒人。若有紅顏都有可接吻，這預告發自虔誠內心。對不起，自動分手錯愕的你，怕會傷感。盲目的我，現在也可轉台來和你身心。別再做情人，做隻貓，做隻狗，不做情人，做隻寵物至少可愛迷人。和你相交不似，無謂明日會被你憎。淪為舊朋友，是否只像閒人？若有紅顏都有可接吻，注定似過路人陌生。你怎麼手震？多謝上台，多謝你哋俾翻信心我，多謝。喺呢個時候，我最喜愛的組合女歌手、男歌手歌曲即將誕生啦！好啦，我哋咧首先有請咧就係商業電台嘅總經理陳正嫻小姐上嚟幫我哋監票，與此同時咧，我哋咧陣間就會開始唱票噶啦，有請 Rita。好啦，有4個區嘅，有 A、B、C、D， 咁啊逐個嚟唱啦。咁啊麻煩 Rita 你一路幫我計住個數字。首先 A 區嘅唔該，我係 Leo， 1號 at 17 403票，2號 FIR 411票，3號 Twins 566票。B 區。1號 at 17 511票，2號 FIR 548票，3號 Twins 750票。C 區，我係阿 Lee，1號 at 17 448票，2號 FIR 545票，3號 Twins 727票。D 區，我係謝西嘉，1號 at 17 467票，2號 FIR 440票，3號 Twins 698票。好啦，麻煩 Rita 幫我哋公佈我最喜愛的組合嘅結果係2741票嘅叱咤樂壇我最喜愛的組合 Twins。Thank you， 多謝，要多謝呢度在場有投我哋票嘅朋友，好多謝一直咁支持我哋嘅歌迷，我哋05年會繼續努力唱我啲歌，多謝，多謝。以前得意義好似一嚿雲，今日開始要認認真真，行為大方，舉止溫文，唔係以前咁天真，唔係咁容易傷心，要翻啲輩份，唔好諗得咁深。我淨係想試下做女人，扮下女神，開始懂得了怎麼誘惑人，開始懂得了應該怎去熱吻，開始懂得了怎去着長裙，開始懂得了失戀不要
自誇，行為舉止無明，讓我戒掉自欺。完成中光明媚，幸福開始儲起。女人味，女人味，女人的身份這樣美，不再兒戲。我着的高踭高過人，要我得比當初勇敢。天空海闊，不似舊時懷念插單身。我的香水香過人，我做出一身好女人。現在就讓我現正女人，怎去笑看風雲？以前仲係愛情練習生，你哋合乜都擺上心。而家心裏面有個度量衡，得唔到人都冇及自己分，唔止迷到男生，仲有好多大男人手嚟獻殷勤。今次算係真女人，希望我都有份。開始懂得了今天我是誰，開始懂得了怎麼揀我伴侶，開始懂得去一個沒眼淚，開始懂得了青春不會後退。行為舉止無明，讓我戒掉自欺，完成春光明媚，幸福開始儲起。女人味，女人味，女人的身份這樣美，不再兒戲。我着的高踭高過人，要我得比當初勇敢。天空海闊，不似舊時懷念插單身。我噴香水香過人，我着住一身好女人。現在就讓我現直女人，怎去笑看風雲？跟住到我最喜愛的女歌手啦 ，A 區唔該。1號何韻詩177票，2號容祖兒489票，3號梁詠琪79票，4號陳慧琳152票，5號楊千嬅483票。B 區唔該。1號何韻詩263票，2號容祖兒675票，3號梁詠琪100票，4號陳慧琳224票，5號楊千嬅549票。C 區1號何韻詩235票，2號容祖兒694票，3號梁詠琪97票，4號陳慧琳196票，5號楊千嬅508票。D 區1號何韻詩186票，2號容祖兒590票，3號梁詠琪90票，4號陳慧琳216票，5號楊千嬅542票。叱咤樂壇我最喜愛的女歌手容祖兒。多謝所有投我票嘅朋友，多謝我頭先未多謝晒嘅朋友，包括我助手 Sandy 啦，我媽咪啦，阿玲啦，多謝幫我寫詞嘅周耀輝啦，多謝我一班嘅同事，多謝你哋陪我開心嘅時候一齊開心，我唔開心嘅時候一齊唔開心，每一個難關一一咁樣度過。多謝你哋 ，thank you。多謝我所有嘅歌迷 ，thank you。望着你講，也許更易濃於水的三個字，從我降世一開始。你亦是我支柱，動力和意義，完美結構。
這種愛能完全顯復。You make me cry, make me smile, make me feel the love is true。謝謝你的關顧，以及無償的愛護，年月漫漫多艱苦，你也永遠優先擔心我喜惡，唯恐我並未得到最貼身保護。Oh, I love you, yes I do。我最喜愛的男歌手 A 區唔該。1號古巨基641票，2號李克勤351票，3號林一峰97票，4號周杰倫152票。好，第二回合 B 區。1號古巨基751票，2號李克勤485票，3號林一峰162票，4號周杰倫246票，5號許志安178票。C 區1號古巨基718票，2號李克勤452票，3號林一峰152票，4號周杰倫259票，5號許志安157票。D 區1號古巨基716票，2號李克勤384票，3號林一峰146票，4號周杰倫221票，5號許志安165票。你讀啦。叱咤樂壇我最喜愛的男歌手古巨基。恭喜晒古巨基！我要好多謝一路支持過佢嘅朋友，多謝，都係要多謝 Paco， 多謝阿 Mark， 多謝林夕。頭先漏咗多謝 Clayton 陪住我音樂嘅成長。我頭先因為比較激動啲，咁有個嗰啲鼻水，嗰啲波波喺個鼻。頭先唱得唔係幾好，希望而家唱返好啲。多謝你，多謝你哋。本應打999可以求助，無奈你不是再次都傷害我。我到底竟犯什麼？為了分居，只好請你來坐。誰料你竟挾持他當陪座，如像一巴掌摑我。資料、電腦、雜誌、舊信合照、護照上有一個電腦欠你這麼多。他幫手也太絕吧，讓我欣賞他怎羞辱我。我最多把軀殼，暫時就當不屬我，麻木去受力，最後衝擊一趟怕什麼？我見佢為情敵相懂罪我不必去躲。叱
測樂壇我最喜愛的歌曲大獎。開始唱票 A 區唔該。七里香131票，3號小城大事279票，4號美中不足131票，5號愛與誠678票。B 區1號一拍兩散221票，2號七里香223票，3號小城大事399票，4號美中不足223票，5號愛與誠756票。C 區1號一拍兩散212票，2號七里香201票，3號小城大事349票，4號美中不足195票，5號愛與誠778票。D 區1號容祖兒一拍兩散201票，2號周杰倫七里香140票，楊千嬅3號小城大事325票，4號許志安美中不足230票，5號古巨基愛與誠724票。叱咤樂壇我最喜愛的歌曲大獎。愛與誠。愛與誠作曲曹雪芬，填詞林夕，編曲監製雷頌德，主唱古巨基。有請曲詞編監一齊上台接受呢個殊榮。多謝阿媽，多謝林夕，多謝曹雪芬，多謝 Clayton。我未試過攞咁多獎啊！要多謝個天，個天舊年俾咗首必殺技我，今年俾咗首愛與誠我覺得我自己好好彩。好多謝大家中意愛與誠，多謝你哋投票，多謝商台。我覺得我真係好感動，因為都未試過即係一個歌手係全面性咁多人支持你，你要好好珍惜。我會寫愛與誠咧，做隻貓做隻狗不做情人咧。寫完之後，我本來想唔要嘅呢句，好彩啫。但係呢首歌好邪，我寫完之後真係養過一隻貓，養過一隻狗，冇養到情人。好可惜曹雪芬佢今晚病咗嚟唔到，我代表宇宙大爆炸嚟幫佢攞呢個獎。亦都好巧合，曹雪芬佢屋企真係有一隻貓一隻狗嘅。曹雪芬想喺呢度多謝林夕，多謝基仔，多謝阿 Mark， 同埋多謝73903。其實自己一個更開心，只等你講。其實大家早已嫌大家，卻盼望朋友多一點碰撞。然而無聊時間不敢打攪對方。要是你願意誠實講一趟，彼此都希望覺得釋放。不要哭，我也忍得了這些年來的委屈，沒法真心愛下去，只好真心真意的結束。別再做情人，做隻貓，做隻狗，不做情人，做隻寵物至少可愛迷人。和你不瞅不睬，最終只會成為敵人。淪為交朋友是否有情深沒有心，只像閒人。若有空，難道有空可直問？注定似過路人陌生，你怎麼手震 ？Thank you。長期被逼戀愛也真的失戀更慘，長期扮演若無其事般更困難，是我專登反應慢，明明為
事實晚牌一早該要彈，再像我伴侶，凝望多一眼，一生都將會記得今晚。別再做情人，做隻貓，做隻狗，不做情人，做隻寵物至少可愛迷人。和你不瞅不睬，最終只會成為敵人。淪為舊朋友，是否有情深沒有心，只像閒人。若有空，難道有空可接吻？這預告發自虔誠內心。對不起，自共分手錯愕的起怕會傷感。盲目的我，現在也可轉台來和你傷心。別再做情人，做隻貓，做隻狗，不做情人，做隻寵物至少可愛迷人。和你相交不淺，無謂明日會被你爭。淪為舊朋友，是否有情深沒有心，只像閒人。若有空，難道有可接吻？注定只過路人陌生，你怎麼守陣？多謝。喺度再一次恭喜晒咧所有今晚得獎嘅歌手㗎，記住嚟緊咧仲有2個樂壇嘅頒獎禮等緊大家去見證嘅。今晚嘅頒獎禮節目時間到此為止，希望下年有時間再同大家見面，係咁先，早唞，拜拜。